Hello，又 GameKing 遊戲之王，今日就要玩一個網頁 game 嚟嘅，就係呢一個 Driver Map 啦，就係點串呢？就係 DRIVE空格 MAD 啦。咁呢個 game 就係一隻揸車 game 嚟㗎啦。咁首先就要控制一架車去到一個終點啦，就係啱啱所見到嘅黑白色終點啦。咁呢隻遊戲呢，就唔算難嘅，比較簡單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玩啦。咁車就有好多種嘅，咁例如我呢種個轆有少少唔同嘅車啦，或者有長條型車啦，甚至呢直接有一間屋喺上面嘅車嘅。咁就而家就係 World 1啦。咁見到呢個呢，就係架車後邊有一個鐵啦，咁個後邊嗰個就會重啲啦，後邊。跟住呢個就係長條型車啦，咁目標就係上去呢個博嘅。咁跟住之後呢隻 game 呢，佢係有機會直接架車撞成散架嘅，跟住或者自己卡住嘅。咁卡住你就要重新嚟過，冇辦法啦。如果撞咗就會幫你重新開始，你可以撳。咁呢個就去到 World 2啦，第6關嘅。咁就超多個 World 啦。咁呢個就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佢每一個 World 呢就有5關啦。咁呢最後嘅 World 呢就係40嘅。咁總共呢就有200關咁多嘅。所以我啱啱其實玩咗超少嘅啫，碌俾大家睇下就係呢度啦。最後嘅。而呢個就係自己撞個木頭落去啦，好簡單啦。不過呢，就如果你一直撳實嘅話，真係有機會自己翻車就自己撞爛㗎啦。所以都唔可以橫衝直撞啦。跟住就呢個比較長嘅車，直接呢個撳實油門就得㗎啦。咁下邊嗰個就係油門啦。當然隔離嗰個唔係剎車啦，就係左右行嘅啫，其實唔係剎車嘅。呢個方形嘅撳實一定會跌嘅，一定會爛嘅，架車撞爛嘅，就要狂撳嘅，狂撳就可以不停咁碌㗎啦。呢個呢，就要撳實，之後去到打直嘅時候放手啦。不過就唔知點解啱啱嗰次係唔知係咪撞到啲乜嘢，所以先會爛咗啦架車。得而家過咗啦，跟住呢個撞橋啦，好簡單啦。咁大家會見到呢，後邊就有2個橋嘅，你直衝上去呢，係衝唔到嘅，所以你要褪後到去啱啱個草坪呢個位，跟住直衝就得㗎啦。然之後就去到下一個 World 啦，去到下一個 World 係 World 3啦。咁首先呢個就係火箭開場啦。咁火箭就有2個問題嘅，一就係呢，飛得太快飛過頭，一個呢就係放得太快飛唔過頭，即飛去終點好前嘅地方就會直接撞死啦。咁呢個都係比較簡單啦，就係直接碌，直接在一個打直垂直跑道直接飛上去上面啦嘅終點啦，飛上去，跟住呢個就係向左行啦，呢個就係向左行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咁通常呢啲呢都唔知幾時停嘅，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就會直接掛落去啦。或者大家見到應該有嗰個類似欄杆嘅嘢啊，或者一啲比較窄嘅空間啦，其實呢係佢有機會自己唔死，但係卡住咗，即係你喐唔到嘅，就要重新嚟過啊！撳右上角嗰個就可以重新嚟過嘅。跟住至於呢一路就應該得嘅，就係純粹左邊行，我都唔知點解我會死咁多次，應該得啦，得，跟住褪後就直接得啦。跟住呢個就行得比較快啦，我係冇快轉嘅咁多位，呢個係即係佢行得咁快，呢個就係純粹自己直行嘅啫。路上有啲奇怪階磚，跟住呢個鏟雪機呢，直衝啦，唔使理啲雪，因為佢會鏟開嘅。呢個直衝就直接過㗎啦。
然之後呢個就去到 World 4啦，自己捐啦。咁今集就到呢一度啦，咁之後都會繼續玩嘅。咁鍾意就可以 like 同訂閱，撳啷啷，咁就知道我幾時出片。最緊要係 share 俾你嘅朋友同屋企人。我係 Game Kings 遊戲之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